好似摩打，老波的波頂蛙化，讓嘴巴嘅到賺價，雙手最橫跨，先至可嘉，盡發出發緊練嘅練習，用苦無花假。踢得好跨啦，沒敵邊境加兩把，射波招式創新，一絲不會差。攻啊攻，快搶攻，射啊射，射他吧！穿梭對手之間，獨有腳法像環生。歡呼聲與讚美，出於他的腳下。攻啊攻，快搶攻，射啊射，射他吧！扭得好，踢得鬼馬，學清白只有他。上集講到葉月同埋李曉晴揾到千臂如來高手毛毛月同埋獅子敲高手雄獅加入球隊，大大增強咗功夫隊嘅實力。喺另一方面，當小妹腳踏實地唔再貪慕虛榮嗰陣，居然識咗一個國際級嘅攝影師張健，唔單止拍大型廣告，仲要俾張健狂追添啊！人生真係太過奧妙啦！小俊就乜都唔知，淨係掛住練波，日日都扯到盡啊！唔理得咁多噶啦，今日功夫隊要同新功夫隊第二次比賽，要為正義而戰啊！你終於可以踢翻哈雷水晶第一射球，即係功力回復翻晒，我哋有希望。正義之戰。哈！條裙咁短，唔驚有蚊咬嘅咩？玩未完，真係有隻蚊喎，等我幫你打死佢先嚇。哇！隻蚊真係曳啦，打極都唔死，等我幫你捽死佢啊！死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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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死未？炮哥，翻嚟啦！唉，繼續摸咯，你唔好想咁摸嘅咩？唔好誤會，幫你打蚊啫。上翻去先啦。我中意男人大膽噶，你練大個膽，記住嚟搵我喎。坐，好中意佢啊！其實呢家最緊要咧踢好場波，贏咗波之後咯，咩都有啦。仲走啊！肚餓未啊？坐到死啊！淨係食咗個橙就咁照。係咩？係啊。唔乖咯，要減肥啊嘛。唔係咧，唔肥啊！想食咩啊？我想食日本菜。你講多次。日本菜。日本菜？日本菜好貴噶喎，你想食窮我啊？你唔係啊嘛？話要我肥又話食窮你，俾啲面好喎，唔睬你啊！喂，喂，去邊啊？喂，喂，翻嚟啦！嗱，我數3聲，你唔翻嚟咧，我翻屋企噶啦。1、2，你食自己啦吓！食自己咪食自己。哎呀，你唔好同啲麻甩佬企埋一齊啊嘛！你睇佢樣衰衰咁，隨時嗒咗你啊！喂，做咩？嬲啊？唔係呀。唔係，笑嚟睇下先啦，笑啦，開心啲啊！笑啦！啊，同你食日本菜啦嚇！嚟啦嚟啦！千軍勢，鳥亂翼，天與石。千軍勢，鳥亂翼。天與石。小信，喂，
點啊？嗰3個嘢仲未諗得通啊？食糖水先啦。多謝喎嚇。哇！我專登揸車買俾你㗎，依家好出名嘅。好遠嘅。嗯哼。嗯。做咩？咁糖水幾多錢？我一陣俾翻錢你。我同你唔係要計得唔清楚啊？咪計清楚啲好啲嘅。你有冇啲咩要同我講？想話如果你公司忙，唔使成日嚟嘅。Sorry，喂，係啊，我喺嗰度啊，你唔好理我啦。最唔爭公司我搞掂咪得咯，其他嘢唔好理好冇？係咁。公司啊？冇嘢。咪如果你忙，你可以行先。我冇嘢啊。唔係我呢度都冇乜嘢，可以行先。咁我就先。多謝。左臉。哇！喂阿哥啊，佢哋為咗比賽咧咁勤力練功，我哋都唔可以偷懶啊！咁仲唔行？點解會練到啲咁型嘅嘢㗎？咁我哋嚇死我啊！哇！你又練嘢啊？應該係。迷蹤部都有新招嘅咩？秘密。喂阿哥，我哋快啲練功啊！再唔係趕唔切㗎啦！誒，唔使咁急，師傅成日都話啊嘛，欲速則不達啊！哎呀，我唔係驚呢啲，我驚佢啲氣功明明混搞到冧晒，砸死我哋咋！佢哋癲咗啦！走啦！做乜今日咁人齊嘅？功夫隊戰術變化大，頭頂腳踢樣樣嗨 Yes， 好，嗱，嚟多次，大聲啲，齊啲，好唔好啊？好，大家準備好，1、2、3。We are CT OR1，功夫隊球技最佳，影中對手成條街。We are CT OR1，功夫隊戰術變化大，頭頂腳踢樣樣嗨。行啦。去邊啊哥？去
去後山練功啊嘛。呢邊咧？喂，去後山練功嘅呢邊嘛？唔係啊，呢邊近啲喎。咩講你近呢邊？呢邊啦，呢邊啦，嗰邊啊，呢邊啦，哎呀，仲有花龍園喎！係啊，喺呢度啊！佢哋咧啲動作硬係跳極都唔齊咁嘅，我諗住幫佢哋執下先啊！你過去同佢哋傾下偈先啦。係啊，行啦。Hi， Hello， 好耐冇見啦。係啊，近排公司多嘢做啊嘛，咁今日放假咪同細佬嚟練功咯。哦，嗰啲咁嘅啦啦隊排得一啲都唔齊，等我過去幫阿 Alice 手先啊 ！Alice， 係咧，你近排翻寫字樓咧，咁咪要成日着西裝咯，慣唔慣㗎？慣就唔係好慣啊，不過有陣時食飯嗰陣時熱啲。啊，係啊，你男朋友翻工唔使着西裝嘅咩？梗係要啦，不過佢份人咧平時都唔係咁中意拘束㗎，咁我諗佢唔會日日着㗎。咁你幾好嘛？我哋幾好㗎，我日日都有通電話啦，佢就話 Christmas 嗰時會嚟探我啊。咁咪好咯，咁你 Christmas 嘅時候咪玩得開心啲咯。我諗到時應該都會幾 happy 嘅。你玩得開心咪得咯。啊，係啊，我仲要同細佬去練功啊，唔同你講住。我都要同佢哋練下啲口號啊。好啊，咁我哋再聯絡。第一隻跳，拜拜。喂，走啦，練功啦，老闆準備睇啦，走啦，一齊跳啊！快啦！邊鬼個攞咗我條呔啊？一陣記者會我唱咩見人啊？喂，人啊！是啊，着運動衫係好，不過打條呔會好啲嘅。話你做咩啊？男仔房嚟噶嘛，女仔走入嚟你唔驚俾人笑你？咁以前都係咁噶啦，以前點同啫？咁可能有唔同咗嘅。着藍色恤衫啦，穩重啲。白色恤衫好似 Rita。我着紅似太子嘅啦。你話試一試？同埋睇住我件衫啊！小信啊，你覺唔覺得我哋最近真係有啲嘢唔同咗？好似有啲問題。啊？我覺得我哋好似三步。佢兩次好遠，就好似隔咗道門咁。明明就喺隔離，但係睇唔到，又聽得唔清楚，好似硬係爭啲咁。小信啊，換完衫未啊？得啦，細路仔啦，換衫啫嘛，使乜你照顧啫？驚你辛苦咋？知你啦，咁多會開，想你為我哋嘥咁多時間。我唔覺得嘥時間啊。唔係我覺啊，唔係嘥我啊，嘥你。襯，唔係啊，幾襯啊！不過可能你中意白色嗰件多啲啫。或者係啦，就算着起白色嗰件似 Vita 多啲，唔介意，最緊要唔介意啫。你有諗過，可能因為你着咗白色嗰件先係為主嘅啫。中意嘅嘢，覺得得就得㗎，唔中意嘅嘢。覺得唔得咁，佢就係唔知點解唔得嘅，冇原因。中意一樣嘢冇原因，呢樣嘢好明嘅，就夠鐘㗎啦。等你中意有件衫着。
出聲，真係成個成功人士咁嘅款啊！係啦，成功人士。仲記唔記得頭先同你講啲咩啊？記得大方啲，有風度啲。仲有咧？做咩？仲有就係你阿頭嚟㗎，唔好亂咁發脾氣。記住啊，無論啲記者問你乜咧，都要笑住。咁啊！今次我哋嘅陣容咧，除咗有舊有個班底之外咧，另外仲會加入咗一啲新嘅隊員嘅，包括有中場嘅花龍月，防守中場嘅雄獅，同埋守龍門嘅毛毛雨嘅。咁至於佢哋嘅絕技啊，阿林生，聽聞咧對方又係你嘅死敵林中炮喎，你到底驚唔驚㗎？係啦，驚唔驚啊？驚咧我相信佢哋一定會驚噶啦。至於我哋咧就驚都未驚過嘅。係啊，阿林生，如果你唔驚嘅話，點解一次過你揾3個幫手咧？點解你哋換個角度嚟諗，就係我哋重視呢一場波賽先至揾3個新員入嚟幫手啊？另外一個角度問嘅咧就係點解唔問下對方有幾大信心贏我哋？林生，聽聞林中馬嗰邊咧，亦揾咗幾個識武功嚟打呢場比賽喎。聽聞仲勁過你啲新球員喎，你又點睇咧？我唔理佢揾嗰啲咩高手低手啦，總言之呢場波我哋係贏緊嘅。林中炮話你已經過時咯，話你唔識教波，仲話一定講翻你入深山啊，即係叫你翻鄉下喎。咁你有咩回應咧？你同個衰仔講啊！你話叫佢嚟見我夠膽就，佢話過嘅，我打佢唔會走開。冷咩直啲咁係啊嘛！以後嗰日球場立足嗰個係佢啊，唔係我啊！唔好意思咁多位，佢唔係咁嘅意思啊，或者唔係咁樣嘅意思啊！男人大丈夫講得出話型，嗱你照寫得啦，我話俾你聽啦。你同佢三位啊，或者都冇啊。林生講嘅唔係啊，我想睇你嘅咩意見啫嘛，你講緊係啦，你照寫得啦。你話我唔中講嘅，關心你有嘢啊！阿林生，咁呢啲毛病真係驚啫係嘛？各位記者朋友，今日記者會到此為止，唔好意思，有啲咩問題我哋下次會再公佈。你意思裂咗啊！過嘅。我攞咗酒店嘅閉路電視鏡睇翻你，你睇睇有咩線索。佢啊，見唔見到啊？佢啊！喂，咦，出咗啦？睇唔到喎，咩都睇唔到嘅啫嘛？用咩打我啊？睇一次。嗱，究竟佢用嘅咩武功嚟㗎？喂，嗰啲好似係氣功嚟嘅喎。呢種叫陰風追，陰風追係一種用氣勁隔空傷人嘅武功。咁同我嘅獅吼功有咩分別啊？完全唔同。雖然兩種功夫都係用內氣去發功，但係你嘅獅子吼用嘅係陽氣，陰風追用嘅係陰氣。仲有獅子吼同埋個二五仔嚴振北用嘅氣勁係分散，而陰風追用嘅氣勁係集中喺一點，所以佢可以喺數尺範圍之內嚴重傷人。我咁話明係陰風追，梗係陰陰濕濕肉眼睇唔到嗰隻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完全睇唔到嘅。咁真係睇唔到佢點樣出手嘅喎，可以咁講。我都有睇過本醫書，都有講過，陰風勁一旦與空氣摩擦，就會產生對流，重者輕如絞破，重則五臟翻騰，經脈盡斷，終身殘廢。陰風之勁殺人於無形，如果唔及時治理嘅話，一定會必死無疑。弊！呢個陰風追真係我細佬隊波入邊嘅人嚟嘅，即係話佢會落場同我哋一齊踢咯。咁即係話呢一場比賽佢唔係淨係對付你一個，我哋每一個人可能都係目標。喂，我哋啱啱先入隊嘅啫喎，你哋之前有咩恩怨唔關我哋事喎，你自己搞掂佢先好搞喎。即係點樣？我答呢啲嘢冇得勉強。你第一個講，我歡迎你第一個行出嚟，唔緊要嘅。呢個問題我以前問過大家，只不過當其時係冇陰風追咁解嘅，所以我而家鄭重
問多你哋一次，如果問啦，我決定咗啦，呢場波唔打。我問下你哋啦，足球比賽基本嘅原則同埋精神係咩？我知你想講乜？你答咗我先，你答咗我先。讓對方上場咯，務求公平對壘，務求將個波送入對方龍門。冇錯啦，就係公平對壘啊嘛！而家嗰個陰風追都唔係公平競技嘅，佢嚟攞命啊嘛！所以我作為教練，我決定呢場波唔踢啦。作為隊長，我決定呢場波踢。邊個覺得保證你嘅對手次次都咁有體育精神㗎？人哋揦渣少少，我罷踢。咁人哋上半場乾淨，下半場揦渣咁點啊？咁你咪睇下佢揦渣成咩程度啦！你講嗰啲人我見得多啊，佢最多咪踢斷你隻腳啊，鏟低你啊咁樣，等你唔可以踢波啊！佢唔係嚟攞命啊嘛！喂，你而家咁樣講法，你真係要咁多人陪你一齊去死啦，係嘛？哥啊，你冷靜啲啦。啲唔係冷靜嘅問題，咁直情係後生仔意氣用事。我意氣用事，我唔會問咩兄弟去唔去啦。我而家唔係取到去送死㗎。我知道如果我唔可以親身球場打低佢哋上面嗰兩個兄弟，上面嗰兩個記唔記得死咗邊兩個？阿龍阿碌就唔會心息得，佢唔明佢唔明嗰啲有。乜你而家係咪話我真係冇良心啊，冇本心啊，唔記得咗人哋啦？我唔敢講，你係教練，我淨係知道你嘅理想係乜嘢？你嘅理想係將功夫足球幫中國足球揚名立萬，而家立個屁股咩啦？我哋自己挑戰啊，我哋自己都罷踢。咁又點啊？做西球壇度立足嘅，你嘅理想永世都唔使至實現啊！永世我講我批你講完啦嘛，你講完啦嘛？我而家決定呢場波唔踢。唔使講咁多嘢，你唔好講，我都唔好講，佢嚟講。哇！冇錯，咁多個人啊，唔係細路仔啦，自己決定啦，一句唔好咁婆媽，聽唔聽？我係想好耐噶啦，我係唔怕死嘅。不過咧，公說公有理，婆說婆有理，咁我就順得哥情失嫂意，而家都唔知點辦。小純，我講句公道説話，小純其實我都唔怕死嘅。而家人命關天，我哋好難決定。你都可以睇到啦，你睇到啦嚇？點啊？總之啦，剩翻我一個人我都會踢。你都黐線嘅，我真係費事同你講啊！我睇睇佢啊。我都唔知點嘅樣，睇定啲先啦，冇辦法㗎呢啲嘢。你想我走啫，講聲得噶啦，唔使同我爹哋講咁多嘢。係啊，我好想你走，不過我都係為你好。我唔想你兩父女為咗球隊嘅事搞到關係咁差。但我唔覺得而家係咁做係為我好咯。你係我好重視嘅人，所以我同你嘅關係我唔搞清楚，我冇辦法專心睇呢場波。但係咁嘅時候，你要我走，我會好難受嘅。唔想你對我咁好啊！咁中意一個人就冇得解釋㗎啦。有㗎，有得解釋。就好似有啲人中意食朱古力，嗰啲人個腦裏面自不然會對朱古力發出一啲激素，無論嗰嚿朱古力係甜到流，係苦，甚至乎係辣，佢都會擺落口食，仲不停咁食，唔想停。感情一樣，無論嗰個人係幾咁貪慕虛榮，幾咁不知所謂，你只要有嗰種激素，對佢有嗰種感覺，你就控制唔到自己咁做。而我就唔會令你有呢種激素，但係小妹可以。
對我都好感激，但我從來都冇忘記過佢，扮神的，扮唔認得佢，我都係想你自己改變，自己成長。不過好失望，佢一啲都冇改變。照你所講，無論係幾咁差，幾咁令人難以接受，你都會咁中意佢嘅話，咁佢有冇改變，都冇乜所謂。或者我永遠都揾唔到答案，我將會俾睇出。好想你，我最想你，分成兩次。萬一我都得錢，我撞你家姐就呢件事，忘記，盡快忘記。自己好好咁生活落去，得唔得？好唔好？得唔得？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家姐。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家姐！你今年嘅生日禮物咧，就係你最中意食嘅叮叮糖。我以前好唔明，點解你明知自己會死，你都要同佢決鬥嘅？你捨得我咩？你唔驚嘅咩？你唔理其他人感受嘅咩？不過而家明，原來有啲嘢呢一世唔做，就會後悔。所以我一定要打一場波，為咗球隊，為咗火水佬，為咗六碌阿龍，為家姐，為我自己。都一定要贏，在天之靈保佑我贏。同你換隻花先啦。邊個嚟同你傾個偈啊？女性流拳，乜記豬肉？果然係一副豬肉相。誒，哥仔，你咪踢波嘅？哇，幾靚仔喎！點啊？今日有啲咩？我呢度豬腩肉靚喎。請問係咪豬肉佬先生？嗱，我咧就叫做豬肉佬，亦都係一個豬肉佬。不過唔知你揾豬肉佬定揾豬肉佬咧？我要揾同我家姐有過一手嗰個豬肉佬啊！咩有佢一手咁難聽啊？我冰清玉潔㗎。邊個係你家姐啊？唐大順。係咪同你交過手？唐大順係你家姐？我係佢細佬唐小順，今日嚟特登同你講聲多謝。家姐死咗咁耐，你仲經常去探佢，咁敬重佢。敬重我家姐嘅人，我唐小順一定敬重。請受細佬一拜啊！請受細佬一拜。
呢個街市嚟喎，你唔怕污糟嘅咩？怕㗎，你係球星嚟喎，你唔怕尷尬㗎？好尷。千里迢迢嚟到呢度，唔通就係為咗呢一擺？你話咧？爹哋，我有事。係啊，爹哋，我想翻去佢哋度。嚟到球隊？係啊，都啱嘅。你最近咁忙，好耐冇見佢哋。咁啦，揾日得閒，你同佢哋出嚟食餐飯喎。爹哋啊，我唔係呢個意思啊，我係想翻去同佢哋一齊踢波啊。你應承過我啲咩？我記得你贊助球隊，我就翻嚟幫你手啊嘛。咁咪係咯。但係爹哋，我踢波啫，我絕對唔會唔理啲生意噶。就算我練波都唔係日日練啦，我可以一邊打理生意一邊踢波噶嘛。爹哋啊，你信我啊，我絕對有信心可以分配好啲時間，唔會影響到公司嘅。Trust me。爹哋而家唔係唔信你。做一件事係好簡單，要做好一件事係好難。但係爹哋，唔使再講啦，爹哋真係好忙嘅。我相信你係可以做得好啲，但係而家要你專心啲做一件事再講，嗰啲事遲啲再講好冇？爹哋啊，你唔好阻住爹哋啦，爹哋真係好忙。咁我翻上去先。唐小純，我就知道你一定會嚟，多謝晒。叫佢哋出嚟啦。係。功夫隊對新功夫隊嘅夢幻比賽就快開波啦！今日嘅氣温呢就28度，濕度係80%嘅啫，成個球場坐滿觀眾啊！換言之咧，即係有88000人啊！今次我哋打陣就係4-5-1，雖然話4-5-1，但其實就係全能足球。咩叫全能足球啊？即係話大家有意識咁去參與，知唔知？知。大聲啲！知。小順講多次咩叫全能足球？喺現代足球理念裏邊，所謂全能足球已經唔再係告魯夫年代要求10上10落，即是話進攻嘅時候10個人一齊上，防守嘅時候10個人堆喺自己禁區裏邊，而係要求每個人緊守住自己嘅崗位，到必要時先做額外工作，必要時先做。冇錯。即係話，無論進攻同埋防守，大家要識得翻自己本位，千祈唔可以輕出。大家千祈要記住小順講嘅説話。大家千祈要記住教練講説話之真。小順之前將你哋操到咁行，肯定係提升咗你哋嘅技術同埋體能嘅。我可以咁講，你哋而家係最 fit 嘅。等等啊，虎哥，等等啊，你同阿小順唔係咩啊？唔係唔妥嘅咩？你覺得我哋而家好妥啊？好妥啊！你睇下，為咗係同我碌，我要搏命㗎。今日無論輸定贏，我哋都要踢得好好，因為有2個好重要嘅觀眾入嚟睇我哋。
呢場波咧，唔止係一場足球嘅較技，仲有一場復仇賽。你睇到場邊嘅觀眾啊，反應幾咁激烈，呢場波就一定都係咁激烈。係啊，你睇下兩隊都鬥志揚啊，冇理由想輸俾對方噶嘛。係啦，由於功夫隊方面咧，隊長唐小順咧話明唔俾呢個新功夫隊嘅林中炮呢個班主啊，佢話如果呢場波我哋輸咗，我哋所有球員再唔喺呢個球場度出現。哇！死人相都帶埋出嚟，係啊，幫你送殯啊！呢班人真係不知數。揸住張死人相，我同佢踢咯。係啊，踢波係講實力噶嘛，我同情啊。講完未啊？有冇得講嚟㗎你啊？好嚟佢，準備開波，熱身。OK，唔該晒，唔該晒。嗱，大家睇到啦，未開波已經火藥味十足，哇！真係開波咧，真係唔知點啊。不過而家咧，大家都仲好有理智嘅，應該有咩事咧，喺球場上面先解決嘅。好，我哋睇睇啊，大鐘啊差唔多到咯，即刻開波，大家各就各位，呢場復仇戰即將開始。今日第一個入球係獻俾上邊嗰兩位兄弟，踢好啲。係。攔到地頭退。千臂神功。小宋。好，好嘅。咩手嚟㗎？咩牌嚟㗎？好波，真係好波。只要你能夠過埋最後呢一關，就已經冇嘢可以逃過你嘅十指關。
師傅就送一件特製嘅球衣俾你。你個 pose 都擺咗好耐，過晒6秒啦，球證點計先？咁就嗱啲威波啦嚇！我肯，觀眾都唔肯啦。我要食日本菜。日本菜？係啊。貴喎，你想食同我啊？有話人肥啊，話人食窮你，衰啊！喂，呢度啊，走去嗰度。我衰佬裂咗你意思？喂裂咗喎！俾你睇下，你意思裂咗啊！哎呀！ Action！ 喂，大哥，我哋快啲練功啊！再唔係我趕唔切噶啦。唔使咁急，師傅成日都係話欲速則不達。唔係啊，我哋再唔走就俾佢哋咩氣功鼻靈白爛，即刻屋拆啦！哎呀！無影腳同小順分別射波都唔可以打開紀錄，兩隊都知道場波難打噶啦。而林中炮仲揾到通臂拳高手做龍門添，佢對手可以比普通人身長好多噶，所以功夫隊要入波嘅話，就一定要諗辦法破到佢呢個通臂拳啊！最恐怖嘅就係林中炮招攬咗陰風追，佢殺人於無形，功夫隊點樣破佢呢？密切留意下集功夫足球。